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嚇，我係今期嘅主持人阿 Ken，我今期主持人聰仔，係啦，聰仔嚇，今日咧我哋嚟到合生海角1號嚇，準備拍攝一套咧點樣嘅單位41平方嘅海景單位，價錢非常之靚，點靚咗？點靚咗啊？係124000呢個價錢啊！買部車就可以買間房啦喎，係咪好離譜？係非常之平，唔信係咪？係嘅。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嚇，佢有冇住過啊？可以講佢冇住過。吉屋嘅一個狀態出售嚇，非常之新淨。睇海靚唔靚咧？非常之靚啊！可以睇到非常多嘅呢個遊艇嘅景觀同沙灘景觀。咁呢個單位紅本在售冇欠款嘅嚇，3個1一個平方嘅物業管理費，地下停車費180蚊一個月嚇，電動車免費停放嘅嚇。對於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不妨跟住鏡頭上去上網先。Hello，咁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嘅內容嚇。咁聰仔，現時我哋喺邊度拍攝？合生嘅海角1號。冇錯嚇，準備拍攝一套咧5座嘅一個9樓嘅一個41平方嘅單間住宅嚇。70年產權，民用水、民用電嚇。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目前嘅呢個售價係幾錢啊？124000。冇錯啦嚇，124000啊。惠州小學港係嘛嚇？太平啦呢個價錢，124000買睇海景嘅呢啲住宅啊。而家嘅話咧，呢個單位紅本在售冇欠款，隨時可以轉名，有興趣嘅朋友跟住鏡頭。係啊。咁我哋而家行去我哋嘅呢個電梯啦嚇，因為我哋呢個比較靠入嘅嚇。係嘅。而家右手邊呢度就係我哋嘅電梯啦嚇。3梯10戶嘅呢個配置。冇錯3部電梯。係。呢邊仲有間。1、2、3。係嘅。冇錯啦。咁我哋而家係位於一個9樓嘅呢個位置啦，樓層唔高，但係佢唔算矮而家我哋行過呢個走廊，左手邊呢啲咧全部都係風勢窗落雨北風嗰時咧，佢係嗰個雨水係侵唔入嚟嘅。冇錯。係嘅。咁我哋係颱風過後啦而家嚟做翻呢個拍攝係嘅。首先睇下我哋嘅呢個門因為係封咗窗嘅呢個原因，佢嘅保養係搞好嘅。呢個單位依然係用嘅發展商嘅呢個門同埋呢個係機械式嘅呢個門鎖。咁我哋買咗之後咧，換翻個鎖膽或者係電子密碼門鎖就會更加好。鏡頭入嚟，冇錯。然之後入門左手邊咧，就係我哋發展商交流嗰時嘅一手嘅呢個開放式嘅廚房。然之後咧，下邊咧帶呢啲儲物空間嘅帶埋呢啲儲物空間嘅然之後咧，呢個位置咧係裝一個嗰個叫電磁爐。冇錯，電磁爐嘅位置，因為我哋呢個咧小戶嘢佢冇通過燃氣入嘅。到時咧買過嚟咧，我哋用嗰個電咧嚟做飯嘅。然之後上面呢個係老闆嘅牌子嘅呢個抽油煙機我哋可以睇下可唔可以使用。聽呢個聲我睇得到呢個聲非常之大肥肥聲吸力真係一級然之後嚟講嘅話，睇下呢個水單星盤嘅設計2房佢係雙星盤嘅，一房嚟講嘅話佢係單星盤嘅。我哋9樓呢個水咧都係肥肥聲好似你咁發聲。咁我哋過嚟嘅話咧可以睇到啦，呢邊係有一個成間屋嘅呢個電嘅呢個總掣啦，呢個係大掣，呢啲係其他功能區間咁我哋下面嘅呢度咧就係我哋成個單位嘅呢個弱電箱，就係用嚟裝 WiFi 嘅入面咧就係呢個乾濕分離洗手間。乾濕分離嘅洗手間。1.7米，阿總係1.7米，然之後150度嘅，睇下呢個體型參考下。其實2個人沖涼都冇問題嘅然之後2個人咧可能有啲放唔開。係嘅，呢個都係發展商交流嗰時嘅呢啲交流標準睇下呢個9樓呢個水點解冇水嘅？我唔開冇開呢個廁所冇開然之後下邊嗰個閥門關咗。係嘅，下面咧呢啲有呢個儲物嘅空間嚟㗎後面咧可以做翻一個大儲物空間嘅呢個化妝鏡啦。然之後呢邊咧佢係交流嗰時嘅呢個非智能式嘅馬桶嚟㗎然之後呢邊咧仲帶埋一個面窗，正常嚟講呢個面窗咧佢係用唔上㗎啦，因為我哋已經有呢個風扇啦
係。然微之後窗只不過用嚟採光用。係嘅，然之後呢邊咧就我哋大廳呢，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哋成間屋嘅樓宇對講機，但係呢個對講機嚟講嘅話，而家係冇用啦，唔使用啦。然之後呢邊咧係擺一個4到6人嘅餐台，正常嚟講呢個戶型大概住都係2個人啦。正常嚟講，頂籠都係2個人。係嘅，擺2個位嘅餐台都夠嘅，係嘅。係。然之後呢邊咧佢係做梳化嗰個位置同呢個擺呢個牆嘅位置。係喎，佢呢個擺梳化會好啲喎嚇。係。擺梳化嗰度睇可以幾靚喎。哦，睇呢邊擺梳化嚇。係。咁樣睇海啊嘛，就咁樣呢度擺梳化啊，你可以睇下。坐喺廳度就係全海景㗎。係嘅。啊，坐喺廳度就係全海景。咁然後咧，我哋對面呢一度嘅話咧，因為佢嘅呢個闊度咧，個海間去到咗3.5米嘅嚇，咁我哋點擺都好，佢係可以擺翻一個55吋到75吋嘅電視，係完全冇問題嘅嚇。呢一邊嘅話咧，可以擺翻一個呢個雪櫃啦。係嘅。然後我哋成間屋嘅呢個天花成個都可以影影。其實佢呢個單位以前係咪有住過咧？因為上面係打過呢個係打到呢個窿㗎嚇。我諗應該係有住過一陣時間，不過好少住嚇。非常之新喎呢個場面。係嘅，冇錯。痕跡真係睇得出。係。咁然後可以睇到啦，我哋嘅呢個天花板都保持得非常之靚咧，牆身都做得非常之好嚇。咁我哋再出嚟嘅話咧嚇，就到咗我哋嘅呢個陽台啦。陽台。哇！呢個陽台真係好斜風喎。朝南嘅，因為係啊，呢個陽台佢就去到咗差唔多5.5個平方啦嚇，咁然後咧有一半咧係贈送於俾我哋嘅呢個業主嘅，上面嘅呢個天花板都可以碌一碌俾大家睇一睇嚇。蜘蛛網都冇啊，蜘蛛網都唔俾你。係。咁然後我哋而家就慢慢探翻個景先嚇。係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合正東部灣，我哋陽台睇出去咧，就睇到樓下邊非常之多呢啲海景，有啲嗰個維多利亞港嗰種感覺嚇。因為而家咧係陰天啊，然之後有啲毛毛雨啊，海面上咧可以睇到非常之少嘅呢啲帆船啊。如果天氣好嗰時咧，非常之多呢啲遊艇出海。平時我哋坐呢個陽台咧飲下茶，睇下出面嘅遊艇，非常之靚啊！呢個景啊，非常之有啲意境啦啊。然之後左手邊呢啲就係我哋嘅合正嘅沙灘，但係我哋住合生嚟講嘅話，都可以過去係使用呢個沙灘嘅，同埋呢個遊艇碼頭都可以，我哋可以過去釣魚嘅，海上嘅項目咧都可以玩嘅。然之後對面咧，最對面咧，左手邊呢啲就係我哋融創海灣半島，再過去嗰邊咧就係我哋富寮灣，再過去嗰座島咧就係我哋隱貧半島信寮灣同松月灣啊。呢個橋咧過去就係信寮灣噶。然之後咧，傾哥嚟補充啦。嚇？你嚟補充啦。我想偷下懶都唔得啊！咁我哋嘅呢個座向俾咗大家睇未？係嘅。咁先睇下呢個座向先嚇，一個佢呢個單位就比較得意啦，就係一個東南嘅呢個座向嘅嚇。咁其實最標準係點擺咧？就係呢埲牆啊，就係一個東南嘅呢個座向嚇。嗱，東南座向睇唔睇得清楚？咁然後咧望出去嘅話咧，樓下嘅車流聲係有些少嘅。點解咧？因為佢係隔離係一個高速公路嚇，日頭車流聲咧係唔會話停好耐嚇。然後因為好多夏天好多人去到順寮灣嗰度玩啊嘛嚇。咁再過去嘅話咧嚇，可以睇到頭先阿聰弟已經介紹咗啦，我哋可以睇兩面嘅呢個海景，仲可以睇一個海灣大橋同埋呢個遊艇碼頭嚇。講真，124,000你買一個咁樣嘅呢個海景房，你用嚟做貨倉啊，都已經抵到爛啦嚇。咁我好多客人都係咁諗嚇，買翻一個細單間，咁然後咧，我中意就翻嚟住下，唔中意就用嚟做貨倉嚇。好過住酒店啊乜嘢啊呢啲冇歸屬感嘅嗰啲感覺啊嘛嚇。咁其實呢一度你諗住係作為，如果係中意釣魚嘅話咧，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嚇。你只需要有一個小小嘅交通工具嚇，我哋落到去橋底下面，或者係去到合正東部灣嗰邊，或者提前加好同我哋攞到呢個船家嘅呢個聯繫方式，你可以同船家約翻
咁幾時出去包船出去釣魚，或者係大家拼船嚇，100蚊定係150蚊定係200蚊一個人嚇，去到邊度釣嚇，咁自己就到嗰個地方啦。譬如話而家呢個橋墩，我哋上次阿大叔同我哋講。佢話好多咧，啲船家車啲客人出去釣下，好多黃腳啦，石斑又有，龍躉又有，同埋嗰啲咩芋頭啊，嗰啲反正就好多魚啦嚇。作為一個海邊長大啊，即係我哋屋企離海邊比較近啲嘅呢啲孩子啦嚇，咁然後我係比較中意食海鮮，唔中意食河鮮嘅嚇。咁講真啦嚇，自己能夠出海釣到啲魚翻嚟食蒸嚟食係一種好滿足嘅呢種情緒價值嘅嚇。咁釣到魚有成就感嚇，翻嚟煮又安全又放心可以食，係咪先嚇？咁又肉質又鮮甜嚇，真係一種唔錯嘅呢個海邊居屋嘅呢種優秀嘅體驗感嚇。咁然後呢個單位。我哋係已經睇晒咗嘛，因為呢個單位就一個火柴盒咁好細廁所、廚房、廳同埋房係一齊嘅，咁都冇乜嘢太多可以講咁然後我哋嘅呢個單位嘅優缺點係乜嘢咧？我嚟講啦，佢嘅缺點嚟講嘅話，現時呢個單位佢係可以講係差唔多係全新吉屋啦。然之後啦，後期買過嚟咧，佢要。做一個全新嘅家私家電啦，買一個全新家私家電啦，需要自己花呢啲心思啦嚇。然之後第二個缺點嚟講，合聲呢個位置咧，佢唔同呢個10里嘅3期咁方便，你自己咧需要一部細個轆嘅觀光車高爾夫球車或者自己揸車啦，或者咧你去聯繫嗰個春巴咧接你哋成日嘅上下行路啦，就係咁樣一個交通嘅問題啦，我就覺得係最大問題。第二個然之後優點嚟講嘅話，現時嚟講124000呢個價錢咧，可以買到咁靚單位，我覺得真係就算好似阿 Ken 哥講嘅，買過嚟做倉庫，我覺得都抵啊。現時嚟講124000，你講實話啦，買部車都唔止10幾萬啦，係咪？買呢個單位嚟講嘅話。係咪你唔使去住酒店啦？係咪？如果下次嚟過嚟大陸咧，一諗到大陸有一個喺海邊嘅溫馨嘅一個小屋，我就感覺非常有嗰啲咩嗰個心裏面嗰個叫咩感成就感滿足感係嘅。現時嚟講嘅話，呢套房佢係70年產權住宅形式嘅，同盤在手，冇欠款，隨時可以做翻個轉名手續嘅。大概情況咁樣啦。如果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嚟講嘅話，可以掃描上方二維碼聯繫阿 Ken 哥或者係聰仔嚇。然之後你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嚟講嘅話，可以掃描上方二維碼聯繫我或者阿 Ken 哥，叫我或者佢咧去到我哋雙方可以約定嗰個時間，幾時幾號。邊度口岸幾個人咧？雙方協定之後，我哋就會去深圳去車你哋過嚟睇樓啦。咁睇樓期間嘅話，我哋唔會同你收咩睇樓費車費呢啲任何嘅呢啲亂七八糟嘅費用嚇。我哋接你哋過嚟睇樓係唔收任何費用㗎嚇。然之後我哋手上咧都唔止一套單位嘅，都唔知道我哋成個10里咧幾百套房源嘅。只要你同你嘅需求同預算咧話俾我哋知，我哋咧就會批分翻更多啱你嘅房源，到時咧帶你一齊過嚟睇下。係啦，冇錯嚇。然之後咧都唔止帶你二手嘅，成個貴州一手樓都有做嘅。好似對面嘅信寮灣、九名二海，我哋隔離嘅回港半島、半海雲山呢啲新房嘅項目咧，通通都有代理嘅。咁揾到我哋咧，就唔止一啲好處啦，除咗享受開發商俾我哋嘅最低價錢、最大優惠咧，仲可以享受我哋返俾香港朋友嘅最少2萬蚊嘅現金津貼啦。係嘅。咁同時買大啲啦，我哋就會俾多啲嘅嚇。咁呢期就介紹得差唔多啦嚇。冇點訂嘅朋友，麻煩你哋幫聰仔點翻個訂閱嚇。仲有乜嘢咧嚇？諗住想放盤嘅朋友咧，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呢一邊啦嚇。咁如果你手上有揸住10里人灘或者海邊嘅呢啲單位嚇，你確實係冇用唔上啦嚇。咁然後想放盤，你本人可以唔使過嚟。
將你嘅信息同我哋講翻，我哋呢邊去睇完你呢層樓之後咧，綜合翻呢個單位一個近期嘅呢個成交價俾你，你覺得 OK，我哋就會安排主持人同埋攝影師免費上門，大家做翻一個拍攝。當然嚇，我哋唔單止係拍 YouTube 啦，咁我哋仲會去拍國內嘅呢個視頻號啊、抖音啊呢啲等等嘅呢啲頻道係都會有做嘅嚇。咁揾到我哋放盤啦嚇，就會安排呢啲主持人免費上門啦嚇。咁同時啦，你唔需要，哪怕辦手續嚇，你都可以唔需要喺呢個過嚟呢度辦手續啦，坐喺屋企嚇，揞腳阿 Ken 幫你哋去辦手續，你就坐住等嚟收錢就 OK 啦嚇。咁我哋已經協助過好多呢啲香港業主啊，或者係喺國外嘅呢啲業主啦嚇，去成功出售咗佢哋嘅呢啲單位嘅嚇。咁呢期就介紹得差唔多啦嚇。咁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